我都唔知點去講啦。即係我媽咪咧，佢生得亦都係可以嘅，皮膚啊身材啊都 OK 嘅。但係咧，佢而家咧真係佢年紀嚟講嘅話，其實都唔係好大，同你差唔多嘅小燕子。你好大，幾大個啊你？我26咯。我39啫，點會同我差唔多咧？我媽咪比你大啲啦，我媽咪44。佢44咁咪啦，同我相差好多噶嘛，我先至39喎，同我差唔多，你得出嚟嘅你隻眼係咪近視啊？同我差唔多，你26歲啊，39啊，39啊，4你個屎忽啊，46，39啊，見唔見啊？好啦，我知啦。我唔係話你啊，我話直播間嗰啲閪佬咋，唔係話你啊，唔好意思啊，我發雞盲我自己話我46歲啊，39都未過40，你講？係咁嘅，即係我媽咪同我老豆佢離咗婚嘅話，佢就再冇結過婚啊嘛。佢呢一世就係得我老豆佢一個男人。佢都44歲，佢點會呢一世冇其他男人咧？咁佢冇同其他男人結過婚噶嘛？咁佢唔拍拖咩？冇啊，因為我一直我都喺佢身邊啊，我喺佢身邊大噶，佢一個人會帶住我嘅。咁你咁大個，你咪唔想俾佢拍拖啊？冇啊，我都冇阻住佢啊，但係佢對我有特別依賴噶嘛。依賴你啲咩啊？佢就想帶住我咯。你都20幾歲就帶住你把撚咩？係咪啊？你20幾歲你大個仔噶啦嘛，仲帶住你？你識煮飯冇？唔識。吓？唔識。唔識嘅要學噶啦嘛，大個仔噶啦，要煮飯仔噶啦。你學識煮飯，媽媽先至有新嘅生活噶嘛？係咪啊？係咁點啊？係咁嘅，即係前2年，即係我交往咗個女朋友噶嘛。我本來係諗住帶我女朋友翻嚟同我媽咪一齊生活，一齊過日子噶嘛。但係咧，我發覺我媽咪同佢相處得唔係幾好，矛盾比較多。然後咧，後尾因為點講？因為我媽咪佢覺得我女朋友唔係好尊重佢，即係打個比喻，即係好比如煮飯，我媽咪硬係覺得佢煮嘅餸唔係我中意食嘅。然後咧，我媽咪就話佢啦，點啊，乜嘢啊。然後咧，我媽咪同佢講嘅要做咩餸啊，菜單俾咗佢啊，佢都做唔好。反正咧反正咧仲有我唔中意着嘅嗰啲3角底褲，我女朋友咧佢就買咗蘋果嘅。然後我媽咪佢又覺得可能又覺得又買唔啱啊，點又去話我女朋友，我女朋友就唔舒服啦，就唔開心啦。哦，咁啊，佢真係佢啲底褲，你阿媽咪話佢買唔啱俾你係咪？係啊。哦，咁又係嘅。咁你講啦，咁陰公啊，原來。即係而家咧，即係我其實我同我女朋友咧係已經偷訂咗婚嘅，但係咧就未擺酒。然後咧平時即係我哋嗰方面嘅事，我媽咪就叫我女朋友去買嗰啲嗰啲套得啦，你唔好講啊，係咪套啊？係啊。你媽咪叫你去買嗰啲套。係叫我女朋友去買。然後咧我女朋友佢就唔肯啦，反正咧佢就比較反感嗰啲事。點解反感啊？反感你媽咪管呢啲嘢係咪？係啊，即係講好多事咯。覺得呢度又唔得，嗰度又唔得咯。咁你問下人哋啊，你26歲噶啦，大個仔噶啦，你媽咪仲要管埋呢啲事啊？但係我覺得我媽咪管嗰啲嘢，亦都係為我哋好噶嘛，為我好噶嘛。為你好啊？點解為你好啊？為你邊度好啊？佢覺得因為係咁嘅，因為我哋結咗婚，我哋係偷訂婚嘅，又唔係算係結婚咯，即係酒亦都冇擺嘅。然後我媽咪認為我哋仲係男女朋友關係噶嘛，所以佢又諗住你未結婚，你唔可以咁點咯。然後咧，咁你有咗 BB，你咪可以結婚咯，都可以擺仔咯。阿弟弟啊，你而家都領咗證噶啦，係咪？係啊。咁你領咗證就等於結婚噶啦，未擺酒都結婚噶啦，弟弟。但係我又唔想同我媽咪分開住喎。因為我女朋友嘅意思係，如果我哋結咗婚，佢覺得佢同我媽咪好多矛盾，好多嘢嘈，然後咧就唔想住喺一齊。然後咧我亦唔想傷我媽咪個心噶嘛，因為而家佢就得佢自己一個人。點得佢自己一個人啊？因為佢而家佢離咗婚，佢又冇結婚，亦冇人，就得我同佢噶。我哋而家喺出邊都係一齊住噶。哦，即係你唔想失去你媽，即係唔想你媽咪傷心難過，係咪？係啊。唉，咁你女朋友咧又唔願意同媽咪一齊住？因為經常嘈噶嘛。咁然之後咧，咁你點處理啊？定係唔識處理啊？係啊，我而家我都唔識點講。其實係咁嘅，我同你講啦，即係我女朋友，我之前就係因為我女朋友同我媽咪嘈交嘈得比較犀利，然後咧我同我女朋友喺出邊亦租到有一套屋自己住嘅。然後咧而家咧即係我女朋友咧亦都有3個多月啦。然後我媽咪亦都唔知呢件事，我都唔想同佢講，因為我怕佢會傷心噶嘛。因為我哋訂婚冇同佢講噶嘛。然後咧我媽咪佢係點啊？因為我講咗話佢比較依賴我。然後咧我媽咪佢係想生多一個 BB。生多一個 BB 咁揾你親生爸爸啊？唔係，佢係想即係想揾我嘅。其實佢已經做咗噶啦，即係
佢揾咗我嘅精子同佢個卵子已經做咗嗰啲試管啦，已經而家都有一年時間啦。佢嘅，如果佢嘅話，你肯定係生咗白痴啊！我話俾你知，唔係講嘢。但係佢已經做咗呢件事噶啦。我唔識得啦，傾。我女朋友呢邊佢亦因為知道呢件事，同我嘈咗好多。嘈咗乜嘢？就係因為我同我媽咪呢件事，佢阿哥哥，你有冇常識嘅？吓？我問你啊，有冇常識嘅你？有啊，肯定有嘅。你有常識嘅，你唔知道你兩個生出嚟嘅唔係好嘢嚟嘅咩？但我媽咪愛我噶嘛，我亦都愛我媽咪噶嘛。你有冇搞錯啊，哥哥？你冇毛病啊，真係。你我開開心心。小袁你好，拎嚟我想問下你媽嗱，我又真係一個母親啊，我個仔係比你仲要大，覺得一個媽咪嚟講，如果個仔仔揾到拍到女朋友，家長去結婚啦，你有20幾歲咯，咁你話你媽咪離唔開你講好多嘢，你冇感覺到你媽咪有做戀嗰隻嗌戀仔狂啊？我問你啊，係你定係你媽咪同埋你係唔可以搞埋一齊嘅喎？咁係咯，但我愛噶嘛，我媽咪愛我噶嘛，我愛我媽咪。愛你唔係咁愛噶。冇你媽咪個咩嘢邊嘢可以同你唔可以結合噶？你明白未啊？你係兩母子嚟噶，你冇讀過書噶？啊？咩？你唔使唔緊張，冇人話你。你冇讀過書噶？肯定讀過啊，嗰啲西白。我讀過書咁，你知唔知呢樣嘢係唔可以噶？點解你會咁樣嘅咧？你加上你有女朋友，你要嘅話咁你咪生埋咯？你同你女朋友，你而家都攞咗證嘅嗌就係你太太噶啦。法律上已經係承認你已經係夫妻噶啦，咁加上你女朋友亦都有咗啦，點解你會同你媽咪會做呢一樣嘢？你同你媽咪，如果係真嘅話，個 BB 係唔正常嘅，你明唔明啊？係啊，係咁嘅，係咁嘅，即係我嗰個試管係我媽咪嘅，但係嗰個卵係人哋嘅，知唔知？啱先又話你嘅，你可能你聽錯咗。我誤解咗。係。但你講錯咗啊！佢話呢個閪佬話我引導佢講錯説話，話我引導人哋講，我冇引導啊，我自己都以為係啊。佢係咁樣講噶嘛，我都聽到。多謝阿啦，你佢緊張啊佢，可能我自己心急啊，唔好意思啊，阿後生仔。你講啦，你講啦，唔使咁緊張。其實我就係講，因為其實阿哥哥仔，我同你講啊，其實你而家你係搞換緊喺佢，其實你係搞換緊喺佢㗎，你知唔知啊？你咩三觀嚟㗎？唔係上次嗰對母子啊，唔係啊。親口講出嚟，係用你嘅嘢去同佢對㗎。怪不得你個老母就咁嫌棄你個女朋友啦，明唔明啦？你其實你兩隻眼你唔知咩三觀嚟嘅，我唔明你仲好意思連中嚟？你醜唔醜㗎？你係咪同你阿媽咩過啊？我都話嗰個試管先係我媽嘅，知唔知？嗰個卵係人哋嘅。人哋邊個嚟㗎？啱先你唔係咁講嘅，輝哥俾我你話嘅，你話你用，你話你自己話嘅話，你阿媽用你嘅同佢嘅。係咯，咁多直播間咁多人都聽到。你而家一話你而家就話邊度我哋講嘅啫？可能我啱先我講。唔係，你絕對唔會係嘅，因為係啊，我同你講啊，你個三觀非常之嘅，你同埋你阿媽咁，你不如同我媽過啦，費事揾個女朋友害人哋啦。唔係喎，我女朋友你好愛佢喎。你啲動機啊，一講出嚟，你唔好當我哋傻㗎啦，係咪咁講啊？由你講啲嘢，句句都係以媽為主。嗱，哥哥你聽我講，如果你同埋你媽咪咧，你攞出嚟嘅基因咧係有問題嘅，要麼咧就跛支爛產，要麼咧就曲街敗行，要麼呢個腦生出嚟咧就腦大生草嘅，要麼咧就基因特某咗變嘅。我同你講，到時候咧你點樣去承擔呢個責任啊？你話俾阿姐姐知，你話俾 Auntie 知，你可以叫我 Auntie 㗎啦。你唔好話咩啊！你唔好話同你阿媽咧，哪怕同你嘅堂哥、堂姐、表哥、表姐都唔可以嘅，好冇？我都話唔可以啊！你呢樣嘢唔好你講錯嘅，係呢樣嘢係嗱，就算唔係㗎啦，就算係你講。就算唔係嗱，你睇下我聽你即係一上嚟講到依家嗱，你媽點樣唔中意你女朋友？你媽點樣？你媽點樣？對你女朋友如何這般不是？但係你亦都冇講到你女朋友有點樣好，咁你亦都講到話你媽咪好依賴你呢一樣嘢，你講嘅從中就已經係聽得出嘅，因為我亦都係一個媽媽嚇，我亦都係有仔有女嘅。咁如果個仔仔係拍拖係乜嘢嘅？有咩大家可以有咩唔啱嘅可以講噶嘛？咁佢當佢細蚊陣，當自己細路女唔識咪教咯，底褲唔啱嘅咪大家買到啱咯。點會咧？呢啲嘢佢大個噶啦，有自己嘅私隱噶啦，開開心心。咁大個人啦，你面個底係啊，啱先佢叫阿媽。嗱，我問你啊，水產，你男人嚟嘅，你叫唔叫你阿媽買呢啲褲頭先啦？阿水產輝。我同你講啊，佢一直都係有緊路喺度，話俾你知。我而家問你有冇叫你個老母管你嘅？黐線嗰啲咩水管成年人邊個管嗰啲啊？你等死啊你！嗱，你聽唔聽得到啊？小朋友，哥哥仔。哥哥仔，我同你講，你咁壞咗，你學到咁壞，我同你講啊！你頭先人哋小燕姐姐講咗幾次㗎啦，小燕姐姐講咗幾次，佢小燕姐姐點講啊？佢話你同你阿媽可以食嘅，你都仲冇反應過嚟，使乜又死警告啦？啊，同你講咗之後，你先開始編故事又冇，好似話唔係你又冇。問你幾次咯？問你係咪同你阿媽？
用你㗎，你真問你，你話係，然之後如果又話唔係，錯咗，你咁你冇逼人哋咧，人哋佢話講錯咗就講錯咗，咪當佢講錯咗咯。係啊，我當你講錯咗啦，係。咁你講錯咗，咁可能係佢真係講錯咗。咁問題係你講錯咗，我俾人彈槍啊！我都唔知點問你啊！你講錯咗，問題係你而家咁樣嘅行為係累咗你，你明唔明啊？係啊，累呢一世㗎。咁我問你啦，你阿媽以後生咗嗰個小朋友叫邊個啊？叫你？你哋佢同佢阿媽自己都唔想講啦，點解累人哋嗰個女仔啫？我都唔知啊。我而家問你，你唔使唔緊張佢26歲啊！你哋唔好唔緊張佢好細個咋，個後生仔嚟㗎嚇。 26歲唔細個㗎啦，小魚。咁細啊？佢26歲啊，佢唔係6歲啊。而喺我心目中，唔低㗎，26歲，依家都好成，以為以前咧26歲啊。大學出嚟做完嘢，做嘢都做咗幾年啦，邊仲細啊？咁你哋覺得大唔大個啊？26歲，大個仔㗎，26歲。 26歲，你啲結婚早嘅都已經，個仔女都已經幼兒園啦。嗰啲人又話26歲命好做阿爺，咁都得出嚟嘅。我講乜嘢好啊26歲，我仔27歲，我仔大佢1年。咁人哋32歲做嘢都有啦，37、8歲都有啦。小賢姐姐，小賢姐姐，係你好，小朋友，你好，後生仔。其實係咁嘅，我媽咪佢咧，佢可能只不過係比較怕失去我噶嘛，因為佢只係得我一個仔，可能咧佢就先咁噶嘛。先咁。係啊。你結婚啫，唔代表話你同你阿媽斷絕關係嘅啫。你等我先嚇，呢個隨緣話，小遠我真係想講故事，你連咪講啊，你要阿二拎嚟講喎，呢個隨緣。你講。即係我媽佢覺得我女朋友對我唔夠好噶嘛。佢係咁嘅，係啊，因為佢所以佢哋唔係咁嘅意思啊，哥哥仔你誤錯意啦，唔係佢而係你個媽就唔想呢個女人霸佔你，講埋俾你啲啊。個女人霸佔佢啊，任何一個都唔。你就講埋你樣樣都話阿媽唔中意，喂，你有咩理由做阿媽嘅唔中意個女朋友？如果有提早阻止你啦，係咪？點解你結咗婚登記咗之後先開始阻止你？我哋訂婚，佢唔知㗎，我哋登記佢唔知㗎，我哋冇同佢講㗎。咁即係而家佢都唔知啦。嚇？未知，唔知啊，冇同佢講啊。咁你同佢講過知咯。點都冇話佢知。但係我而家就唔想同佢講㗎嘛，我怕佢傷心㗎嘛。傷心咩啊？我同你講啊，阿哥哥，如果你呢個即係所謂嘅老婆啊，如果你唔搬咗去兩個住，你呢棟婚係結唔成嘅話俾你知唔係？你不負面下啦。人哋根本就人哋邊有而家咩年代啊？邊有咁多時㗎？邊有家婆嗰啲邊有咁多馬文㗎？你知唔知啊？人哋好多到佢生完輝你儲咗新保未啊？我準備。你幾時儲啊？我去唔去啊？你話啦，我好傷心㗎喎。你上面咪嚟咯。但係我而家咧真係。啱啱你等等先，後生仔，你幾時啊？你幾多號啊？阿生完輝啊？阿公，我可唔可以去吳峰嚟啊？唔使㗎。你幾多月份儲啊？你話俾我知啊。未知㗎，而家中秋個廳喺度嘅掛緊冷嘢喺度，快就差唔多嘅。有咗 BB 未啊？未有香港㗎。哇塞！我到時候去接新抱啊！你阿姐姐，唔係阿姐姐喎。你通知我，你早啲。阿哥哥仔，我可唔可以同你傾兩句啊？你講啊。好，你講啊，你講。我唔知阿小圓記唔記得咧？我之前講過，有講過一單新聞，就係阿媽同阿仔，即係有咗嗰啲關係之後，個仔開始係好願意嘅，但係咧去到後邊咧，阿仔因為佢有咗老婆，但係阿仔忍受唔到阿媽嗰種控制欲，後尾將阿媽鋸咗。呢個係一個新聞，哥哥。仲有一單新聞咧，就係仲有一單新聞亦都係真嘅。就係個仔結婚嘅時候，即係兩對新人喺個台上邊嘅時候，佢阿媽就係攬住個仔一味咁樣錫，就當自己係新娘。後尾個第二日即時嚟咗，就係咁嘅事啊！你嚇到個哥哥震下聲。我講呢兩單嘢都係堅嘢，都係真實嘅。即係佢兩個人咪舉行婚禮嘅時候嘅，咁喺個台上面嘅，個阿媽一直箍住個仔隻手，係咁喊，不停咁樣流淚。咁然之後咧，又攬住個仔喺度錫喎。咁變態啦！係啊，我估計哥哥個媽媽就差唔多啦。但係咧，哥哥，我真係奉勸你一句，呢啲嘢唔好做。你到底係點樣㗎，哥哥？咁你而家你媽咪係咩情況啊？係啊，特別第一單啊！你依家可能同媽咪有啲新鮮感，定係即係嗰啲刺激感喺嗰度。當你去到咁嘅上我女兒嘅老豆。你問清楚人哋同人哋個媽咪有冇問題先？你而家當唔係所以我講佢知呢樣嘢啫。你而家你認定人哋個媽咪同埋佢有路啊？而家，但係你去到啲咁嘅階段啊，姐姐小圓。咁你覺得佢有冇路咧？你問下佢，你同你媽咪有冇路咧？啲阿嫂咧覺得你媽咪有路，肯定冇嘅，肯定冇係咪？但係你會唔會？你到時你媽咪你擔唔擔保你阿媽咪喺個台上嗰度攬住你係咁錫係咁扯實你啊？咁你正常錫口正常噶嘛？你嗱，小圓你個衰仔聽到未？更誇張噶嘛？你錫唔係同個老母錫嘅姐姐哥哥，係同個老婆錫咗依家喺個台。我點知道有問題啊？呢個流星啊！咁你講下，你話俾我知，你連上嚟你想點㗎？你而家個內心世界嗱，我連上嚟咧，問你問個後生仔啊！屌你架豆！我贏你話我係嗰個後生仔嘛？唔係啊，法官你都成白虎嚟㗎啦！係咁嘅，即係我而家即係我女朋友啊，亦即係我老婆。
佢亦都有咗 BB， 有5個多月啦。咁你啱先又話3個幾月嘅，你講邊個㗎究竟？我媽咪攞咗我嘅精子同人哋嘅卵子做試管。你講嘅係你媽咪定係講你老婆？而家我講嘅即係而家我講嘅係我老婆，佢亦都有咗 BB， 有5個多月。咁你媽咪咧？我媽咪咧係佢攞咗我嘅精子同埋人哋嘅卵子做咗試管。係人哋嘅定係你媽咪嘅？人哋嘅。頭先都講緊199嘅，頭先講呢個又是轉個版本啦。但係我唔知你啦，哥哥，反正我喂，俾人講你唔好去頂住佢，可能佢緊張啊！哥哥唔緊要啦，我講多句就落啦。即係如果你真嘅，你就即係話勸我一句奉勸，我頭先講嗰2單嘢都係堅嘢嚟嘅。好啦，我落啦。即係你媽咪係有咗，你太太又有咗，你個女朋友又有咗，係咪？係啊。結咗婚㗎啦已經。但係我媽咪嘅嘢，我女朋友佢而家佢知道，佢而家日日都喺度同我嘈。嘈唔係你媽咪知唔知？你媽咪知唔知你老婆有咗嘅？我哋冇同佢講噶嘛。俾佢知道佢發癲㗎。喂，唔係啊，哥哥聽我問題，你好唔好？你想解決問題，你可唔可以點你老婆先？你講。阿哥哥啊，哥哥仔。Hello，啊你好。哥哥仔聽到未啊？你講。你可唔可以叫你老婆連線上嚟呢？我想問你一個問題，你阿媽係咪好有錢嘅？係啊，我媽喺深圳呢度有樓噶嘛。有一個小目標嘛？咩叫小目標啊？咁我就冇問我。一個億咯。咩意思啊？一個億，話好似你個袋咁。嗱，我話俾你聽啦，佢嗰啲試管咧，人哋嘅卵子，跟住佢嘅精子，跟住咧就移喺佢阿媽個肚。我話俾你聽，即係如果喺中國肯定做唔到呢啲手術㗎啦。我想問下你，咁你媽咪喺邊度做啊？咁佢又冇同我講喎，佢真係。你講大話。一係黑市。嗱，頭先我重複一句説話，頭先你哥哥就係咁樣講嘅，係你個媽用你啲嘢同佢，咁然之你話講錯咗，咁講錯咗之後，然之後你而家你話用你嘅嘢去對第二個，你啲咩邏輯嚟㗎？嗱，我話俾你聽咧，我認為咧，你急腳，你又個太子爺啦，你媽咁有錢啦，你又急腳咁同你依個女朋友咁樣去登記，又唔話俾你媽聽，而依個女仔咧又願意咁樣同你登記，係嘛？咁其實你嗰個女朋友應該係察覺到啲乜嘢嘅，但係佢都願意同你登記結呢個婚嘅話，咁説明咗你嘅家庭環境真係應該係可以啦嘅。你咧？我而家就係好煩咯，我心理壓力好大。你老豆好有錢嘅咩？之前？我老豆好早，我細個個老豆同我媽咪就已經離婚噶啦，離咗婚啦，我一直都。咁你一直都話你媽咪又靚啦，又點樣啦，咁你媽咪都唔會揾翻個嘅。咁佢愛我噶嘛，佢唔想人哋過嚟打攪我哋噶嘛。屌呢度有問題啦，哥哥仔，你當人哋窮仔嚟㗎？如果你阿媽咁有錢，係嘛？使咩用啲咁嘅方式？使咩用好似同你講嗰啲？啲邏輯都唔啱。譬如我哋同佢有問題嘅。嗱，哥哥，我同你講，你媽咪咧對你有一種好特別嘅情意結啊！